你叫做咩名？ Siti Khalifah 今年幾多歲啊？ 34結咗婚未？ 有 結咗 結咗。自己有冇小朋友啊？ 有啊，一個女，幾多歲啊？13歲。咁啊，之前喺邊度做嘢啊？ 之前係馬來西亞3年，跟住係本地5年，跟住係香港6年。好。咁啊，嗱喺香港邊度做嘢？ 之前喺香港係美孚做嘢。美孚嗰度有幾多人啊？4個人。咁啊，你主要係做啲乜嘢啊？平時係要做啲乜嘢？之前係前結做嘢。做家務係嘛？主要係做家務。係啊，做家務，跟住凍衫，跟住煮餸。煮餸買餸，好。咁Malaysia嗰度係照顧咩人啊？照顧做清潔。做清潔。搬拉咧？搬拉係做咩㗎？Bên đi照顧小朋友。BB 定係小朋友啊？BB 同小朋友。BB 同小朋友。兩個都有。好啦，咁你識唔識煮餸？識㗎。識煮咩餸啊？好多，跟住最嗰啲乜啲啊？講乜啲啊？蒸魚啊，咖喱雞嗰啲識唔識啊？係啊，咖喱雞啤，跟住tomato sauce。做乜嘢？煲湯嗰啲都識係嘛？其實。係啊。好，你食唔食豬肉？番茄蛋。番茄蛋。係啊，番茄蛋係啊。你食唔食豬肉？我唔食豬肉㗎。係啊，但係可以煮肉㗎。係啊。好，咁啊嚟到香港，咁啊湊 BB 啊、小朋友啊，或者公公婆婆嗰啲都得係嘛？係啊，得㗎，冇問題啊。OK，咁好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係啊，唔該晒。好，等陣。